哇！咁靚嘅海參拍法好簡單，燕姐只係用咗5日，而且每日用1-2分鐘就搞掂啦。今日燕姐就手把手教大家點樣簡單咁樣就可以拍出咁靚嘅海參。第一步，茗器呢就一定要冇油，一滴油都冇嘅，放啲水落去，然之後呢將你要泡嘅海參放落去，加冰。第一日呢水唔使加咁多嘅，就係浸過佢高啲就得噶啦。加夠冰啦，將個蓋冚起來，然之後呢放喺冰箱。聽日呢個時候呢再換一次水。嗱，海參呢啱啱浸泡咗1日，依家呢就同佢換水啦。睇睇先，嗱係咪大咗少少啊？依家呢就將佢換水啦，倒咗啲水先。嗱，泡海參仲有一個重點，唔好用礦泉水，亦都唔好就咁用水喉水，最好用純淨水。第二日水都唔使放咁多，加夠冰就得啦。嗱，浸個海參高啲就可以啦。第二日呢就係咁簡單，再等到聽日呢家嘅時候呢，再換第3次水就可以啦。海參呢足足泡咗3日啦，今日呢要開佢個肚，將佢嘅牙齒同埋啲沙洗佢攞翻出嚟啦。睇睇先，哇！嗱，又大咗啲啦，係咪？如果你劏佢嘅時候呢，見到佢都軟身啦，咁就可以噶啦。嗱，軟身啦。然之後呢，嗱呢度係咪有個嘴啊？呢度有個嘴巴，呢個係尾巴，呢個嘴巴。嘴巴呢有個有個噏嘅係咪？然之後呢個有個肚臍，就喺呢個肚臍咁樣剪上去個嘴巴嗰度，可以喺呢度再剪少嘅。有啲人就剪通佢嘅，我就唔中意剪通，我就剪少少啦。嗱，呢度係咪有好多牙齒啊？係咪？因為佢係食海草啊，食嗰啲草類嗰啲嘢噶嘛，係咪啊？而家咧，我哋就將佢嘅牙齒成嚿咁樣掹咗出嚟。係咪啊？係咪成棚牙？呢啲筋強嘅話，唔好嘥就唔好搣啊！呢啲先係靚嘢嚟噶。然之後咧，洗佢，嗱，強洗佢，沖佢水，洗啲沙啊，睇下有冇啲污糟嘢咁樣洗佢。將湯好嘅海參放落去加咗冰嘅純淨水裏邊。冚好佢，然之後咧放翻落冰箱。聽日呢個時候咧就可以攞出嚟煲啦。嗱，呢個海參咧就已經拍咗第4日啦。今日咧就應該攞去煲一煲佢啦。睇下先，哇！嗱，呢個就係泡咗4日嘅，呢啲咧就係乾嘅未泡嘅，係咪已經都大咗好多啊？嗱，將呢個撈起佢，放落去個餐嗰度啦，冚咗佢蓋，然之後咧開大火。滾啦就馬上收1點火，慢慢滾佢。調個鐘，調到佢30分鐘。然之後咧30分鐘之後咧再睇睇佢夠唔夠身，唔夠身再滾多5分鐘，夠身就關火。嗱，我關咗佢火，然之後咧唔好咁快倒佢出嚟，由佢焗佢1個鐘到2個鐘左右。嗱，已經喺餐裏邊咧焗咗1個鐘頭啦，我睇睇夠唔夠新鮮，仲未夠軟啊，即係佢起碼都自己即係軟腍腍先得。嗱，呢間仲未夠軟，所以咧再焗多一陣先。嗱，熄火咧差唔多焗咗2個鐘啦，我再睇下佢得未先。嗱，依家咁就差唔多啦。要衡量呢個海參夠唔夠時間咧，你一定要有咁嘅 Q 彈。每一種海參佢嘅受火程度都係唔同。總之有呢個咁樣嘅質感咧就可以啦。嗱，依家咧就將佢撈起佢，再嗰個冷河，然之後咧放翻落啲冰水嗰度。煲個海參嘅水咧係綠色係正常嘅，因為佢喺海底食海草，所以咧呢個色係正常嘅。一定要加夠冰。嗱，你嚟睇睇啲海參咧，依家喺呢個茗器嗰度咧，只係得一半，係咪啊？得一半。聽日咧，你睇下佢有咩變化。海參咧完全泡好噶啦，已經。哇！嗱，你睇下，啱啱煲好嘅時候咧，咪影過得咁多嘅啫。依家話成個滿晒，你睇下。哇！你哋話得唔得啊？靚唔靚啊？哇！靚到！到之前未發嘅時候，你睇下嗱，對比下，O 唔 OK 啊？呢個哇！真正嘅靚海參咧，佢呢啲刺啊非常之粗壯，而且咧裏邊嘅筋啊，你睇下幾靚，而且咧啲肉好厚啊，Q Q 彈彈，呢個海參真係靚啊！